你嚟到廣州，你唔同佢打卡，你唔係啊嘛？廣州之所以叫做羊城同埋睡城嘅話咧，都同呢個五羊雕像嘅傳說故事係有關係嘅。嗱，呢個雕像咧係由三位大師咧聯手打造嘅，尹積昌、陳本忠同埋孔繁偉。1960年嘅時候咧進攻嘅。點解選址喺呢個地方咧？我同你講，呢個地方咧係廣州嘅龍脈所在，以前叫做咧越秀山嘅木殼崗，係個高崗嚟嘅。嗰個年代嘅話咧，即係廣州城最高嘅樓亦都5、6層嘅啫。所以咧建喺度嘅話咧，南邊可以睇到千年嘅廣州城，北邊咧可以睇到呢個蒼茫嘅南粵大地，就好似五羊從天而降，俯瞰人間咁樣，相當之壯觀嘅。嚟，我問你個問題，佢嘅原作而家喺邊度呢？原作就喺我身邊啦。嗱，喺呢個鎮海樓廣州博物館嘅1層啊，咁啊五羊雕像咧就係根據咧當時三位大師喺59年嘅時候創作嘅呢個藍本咧去建造出嚟嘅。咁為咗咧精準刻畫羊嘅一種神態，咁當時團隊咧仲專門去到呢個華南農業大學嘅牧場日日都係睇住啲羊，畫咗無數嘅手稿係嘛，咁最終咧就凝練出咗領頭羊係嘛，擔住呢個稻穗係嘛，遠視前方，然之後咧冇羊回首睇住啲乳羊嚇，咁呢個小羊掛得跪乳咁樣嘅啲生動嘅瞬間係嘛。嗱，後嚟咧去到呢個火爐山咧開採呢個石材，然之後建造呢個五羊雕像。嗱，呢件原作而家睇翻嘅話真係，越睇越正。Nice。